美汽車香港有限公司總經理黎炳良先生為我哋主持今日嘅開幕儀式。睇到我哋嘅鋪位咧，就喺大馬路嘅。基本上咧就係我哋想咧就係希望咧就係盡量咧就接觸多啲新界，同埋等新界啲人咧係領會多啲關於 Subaru 啊。Hello， 各位車士通嘅觀眾，你哋好。今日咧見到我心口啦 ，Subaru 啊嚇，適逢其會又係呢個Subaru 嘅喺荃灣嘅新 showroom 開幕，咁啊啱又見到我老友喎，梗係要揾阿 Evan 傾幾句啦嚇。Evan 你好 ，Hello 大家好，嚇，多謝晒，多謝晒。喂，新 showroom 開喎，係有新車 launch 喎係嘛？冇錯，麻煩你同我哋介紹下啦。好啊好啊，今日都可以話係雙喜臨門咯，因為我哋新嘅 showroom 今日開幕。之餘呢，今日我哋嘅最新嘅型號 R1 呢，就俾環保署正式批准咗做呢個環保汽車。咁如果大家有興趣買呢架車嘅話呢，就可以再享受多30% 嘅折扣個稅務折扣優惠嘅。Evan 啊，係。咁麻煩你同我哋介紹下新車嘅引擎先好唔好啊？好啊，麻煩你。好啊。嗱，呢架咧就係我哋658cc 直列4氣缸，有 ABCS 同埋16彎路嘅 Twin Cam 引擎。咁最大馬力咧就係54匹，最大扭力咧就係6.4嘅 kgm。咁咧就跟我哋有個無段變速個波箱啦。咁佢做到個耗油量咧就係可以1公升行24公里。哇！好慳油。係啦，係啊，相當慳油㗎。如果唔係，佢都做唔到環保車嘅級別啦。或者而家我哋再講下，其實個車廂裏面個佈局係點樣啊？嗱，第一，我哋呢個係雙色嘅防水布嘅座位，係啦，同埋雙色個內籠。咁就嗱，佢係有ABS、EBD， 咁同埋我哋呢個咧係有埋個係反光嘅黑標板，咁係你要着咗車先至見到嘅。其實同我哋嘅頂級型號 STI 咧個做法係一樣嘅。嗱，原廠咧我哋已經係配備咗15寸嘅合金鈴圈啦，咁係有電接鏡啦，車頭原廠已經係有霧燈啦。反射式嘅霧燈啦，咁就係呢個係雙門貼背式嘅設計，咁個流係相當流線型啦。後置嘅 LED 剎車燈同埋後置嘅擾流器已經係基本個裝備嚟㗎啦。嗱，而家呢，我哋就講到內籠嗰方面啦。咁內籠嗰方面呢，你先睇下我哋今日特別喺請翻嚟嘅 Promotion Girl， 其實兩位呢，就一啲都唔細，都唔矮細㗎，係相當高大㗎。咁但係你見到佢哋呢，其實都坐得相當舒服㗎嚇。咁嗱，大家唔信呢，或者我落車，咁或者嗱呢位我哋呢位靚女落車，咁其實嗱相當嚟講，哇都同我差唔多㗎咋嚇。咁我自己本身都唔算太矮㗎，我都去到成5尺11寸㗎咁樣嚇。